如果你而家望住，你會唔會知？當我同你一齊嘅時候，我諗我哋來世一定咁親密，時間改變唔到我哋。你好鍾意爵士樂，好似你當時咁，我又好鍾意古典音樂，好似我當時咁。你好鍾意檸檬，好似你當時咁。我好鍾意你，好似我當時咁。但係呢啲嘢我講唔到出嚟，所以風大找我所有嘢。有時我真係希望你聽到風講嘢。愛情本來就容易嘛，我應該知道點愛唔同嘅人，有唔同嘅方式。你應該知道應該愛邊個，應該放下邊個。屋企人、朋友、愛人、陌生人，我點樣去愛一個同時擁有呢啲嘢嘅人？我點樣去愛一個完全唔係呢啲嘢嘅人呢？難道每個人天生都有同樣嘅愛嗎？難道每個人天生就有同樣嘅機會被愛嗎？如果人哋因為我更難被愛而要付出更多嘅努力呢？如果我唔能夠被愛呢？如果好耐以前就決定我唔應該被愛呢？我驚唔可以被愛，因為如果係真嘅，咁我就好驚去愛人，因為我知道你愛返我。好多人喺人生中都以為愛情係佢哋嘅錢。我曾經覺得愛情唔係為我而設，但係我發現其實我哋係創造愛情嘅人。可能佢寫喺宇宙